點解呢個世界會有啲咁靚嘅地方？繼續我哋嘅九州自由行，上集同大家食咗個味道有少少估佢唔到嘅博多豚骨拉麵，分享咗購買由布院資深列車車票嘅經驗，搭由布院資深列車由博多去到由布院 check in 咗溫泉旅館，同埋食咗佢哋嘅鄉土料理豐厚牛苦飯。今日我哋會繼續喺由布院呢一度自由行。嚟由布院除咗浸溫泉之外，佢嘅商店街溫泉街係都幾長嘅，好多嘢買，好多嘢睇，同埋啲小食係 OK 嘅。而我今集 vlog 嘅重點就係由布院其實唔淨止係得溫泉街嘅，佢哋溫泉街5至10分鐘路程係有其他好可愛嘅地方可以俾我哋去發掘嘅。影片正式開始之前，希望大家繼續俾多啲鼓勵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個 like 條片，留個言幫手推下啲 view 數，仲有順手 follow 埋我 IG 啊！九州之旅第3日嘅早上。雖然我上集講過呢一間溫泉旅館有啲位係爭少少嘅，但係佢個景真係好靚，對正由布樂。我覺得由布院係一個好適合踩單車嘅地方嚟嘅。咁喺由布院站嘅隔離呢，係有得租單車嘅。呢一個早上我係冇乜自拍同大家講話，早晨而家去邊，我哋去食啲乜嘢？原因係我而家要去做一件我自己當時都唔係真係好肯定係咪正確嘅事情嘅，就係其實我尋日 book 咗架車，我而家去由布院 JR 站嗰度攞車，係我第一次單拖喺日本自駕遊，所以就冇影到太多租車同埋揸車嘅過程。同大家介紹下我今次租嘅呢架車大發仔，咁我係喺 JR 嗰度租嘅，咁佢嘅價錢就係9100幾yen，包晒所有 insurance 嗰啲嘢噶啦，咁就一日24小時 OK 嘅，即係細細格，容易啲揸。咁話晒都第一次，所以係有少少緊張嘅。我哋繼續行程去一個叫做黑舞台嘅地方，咁喺嗰度呢，就可以睇到成個由布院嘅景色。佢嘅位置就係喺前面由布樂右邊嘅位置。要用呢啲日本 GPS 就需要入翻呢個曲落去。要 check 呢啲 map 曲可以 download 個 app 叫做 Map Code Plus， 都係煩噶啦。我哋就係要去呢個黑舞台。好快，我哋就嚟到黑舞台啦。後邊就係由布院。喺今次嘅由布院之旅裏邊，我去嘅所有餐廳景點，基本上都可以用腳輕鬆咁樣去到嘅。除咗呢個位置，如果你冇揸車嘅話，另一個可以上到嚟嘅方法，應該就係踩單車。除非你本身真係好熱愛踩單車，中意踩山啦。如果唔係，我就覺得唔使勉強嚟呢個地方嘅。佢就係一個較高嘅地方，可以見到由布院綠油油、靚靚地咁咯，就係咁噶啦。下一集返去由布院嗰度食早餐 lunch。安全嚟到下一個目的地，我睇到咗間 cafe 叫做 Senke Cafe。我上網睇到啲相咧，佢個窗口佢個落地玻璃咧係對住個田嘅。我知道大部分嘅網友都係唔會揸車嘅。如果你哋真係好想去呢個地方咧，由布院車站行9分鐘左右就會到噶啦，或者踩單車就會更加快。好靚啊！睇下個 menu 先。哇！好吸引喎呢個。哇 ！Hello，千家呢一度現場環境係同網上面嘅相一樣咁靚嘅。咁佢有2層，我同店員講我可唔可以喺度拍啲 YouTube vlog，咁佢就 suggest 我坐喺出邊。呢個就係我眼前而家嘅景象。哇！就咁睇我拍出嚟嗰啲畫面咧，可能會覺得我當時嗰個反應誇張咗少少，但係其實唔係嘅，現場係超級靚嘅，因為呢個畫面喺現場其實係會注滿晒你成隻眼嘅視覺嘅，嗰個好壯闊嘅感覺，我冇辦法用相機影到出嚟。喺我前面呢啲有可能係稻田嚟嘅，咁而家嘅月份係5月尾，有少少呢個天空之鏡嘅效果，可以 reflect 到個天空同埋個山，加上而家嘅氣溫係20度，係完美無瑕嘅。Hello，入咗個仔，頭先嗰位我估係老闆娘嚟嘅，佢聽見我話覺得好靚，佢即刻話好靚啊你。
佢好開心好熱情，搞到我都好開心。咖啡好靚，油泡沫好靚，個田好靚，所有嘢都好靚。佢呢個凍咖啡咧，連個冰都係咖啡嚟嘅。我嗌咗個餐點係天婦羅炸雞飯，食飯，好食噶，完全唔韌，出邊脆脆地。不過可能係出切啦，因為日本嘅雞喺得便利店買嘅都係好嫩。對於我呢啲遊客胃嘅 standard 嚟講，佢係 OK 嘅。對於日本 standard，我諗係叫正常啦。普遍日本人嘅 Google reviews 就覺得呢一度嘅甜品係比鹹嘅食物出色。除咗炸雞之外，佢呢個飯應該係糙米飯，同埋隔離有啲芝麻醬嘅沙律。如果每日可以咁樣過，其實都唔錯。當你發現咗呢啲咁 peaceful 嘅地方之後，你又會想，不如留多幾日喺呢度。又翻福岡，要暫時同呢個地方講拜拜。呢一餐我係覺得好抵嘅，大概70零蚊港幣就得啦。本來我係有諗過租對面呢一個牧場之家嘅，佢都係個溫泉旅館，咁佢就唔係一個大嘅建築物啦，佢係咧一個個細 villa 嘅，咁但係得我一個喺度咧，2000幾蚊一晚又好似破費咗少少，所以我就冇租到啦。咁佢隔離就係頭先我哋去咗嘅千家，喺呢度除咗千家之外咧，我上網抄到嗰一間都係可以望到靚景嘅，自己揸車就可以將呢啲嘢劈晒喺度。好啦，再出發啦！下一個景點係金輪湖，跟住就會行湯之坪嗰條街。對於用 Google Maps 導航，我有少少感想想分享啊，就係有陣時佢會俾2條路你揀啦。第一個彈出嚟俾你嗰個咧，可能係要用多啲時間嘅，可能另外2、3個係用少啲時間。頭先我就懶醒揀咗另外嗰2、3個，但係就發現佢帶咗個行細路啊，咁就變咗嗰啲單程路咧。如果你見到迎頭車咧，你就要褪後或者係縮翻入去咁樣，都幾驚險。而家大家睇緊嘅呢個畫面係由布院其中一個景點叫做金輪湖，佢嘅周邊環境。呢度有熊本熊，呢一邊有寵物用品。呢一檔而家大排長龍嘅餐廳就係尋日我食牛肉飯嗰一檔嘅金輪湖分店。金輪湖附近嘅環境就係咁啦。呢度就係大名鼎鼎嘅金輪湖。據說喺冬天嘅時候咧，尤其是朝頭早咧，因為啲湖水個溫差嘅問題咧，就會有啲煙飄出嚟，有個仙境嘅感覺。而家初夏嘅晏晝嚟到咧，其實就係一個水池，都靚嘅，同埋啲魚好大條，好多人。雖然佢個名叫做金輪湖，但係我發現其實佢好淺水嘅，應該係得1-2尺嘅啫。雖然佢嘅水深好淺啊，但係大家行呢一度都要小心啊！喺呢個時候，我見到有一位媽媽同小朋友跌咗落水。要圍住金輪湖兜一個圈，我諗幾個字就得噶啦。佢個範圍其實唔係好大，同埋據說金輪湖本身呢一度係大好多嘅，但係因為啲地殼嘅移動咧，所以就令佢細咗。喺金輪湖呢一度最後一站，我嚟到一個叫做岳本公園嘅地方。咁岳本公園呢一度除咗有我好需要用嘅洗手間之外咧，咁佢隔籬有一個神社，天祖神社。神社呢一度係有啲設施可以俾你坐低休息一陣。喺神社嘅兩邊，每邊都有一條石小橋嘅。經過呢個石小橋呢，就會見到金輪湖上嘅一個鳥居。圍住金輪湖係有幾間餐廳嘅茶室嗰啲。咁而家大家畫面左手邊見到個建築物呢，就係一個喺金輪湖旁邊嘅梳打店。咁你係可以坐喺金輪湖隔離嗰度食梳打嘅。停留時間係比我想象中短，好得意咁喎。嚟由布院旅遊行街，一般嘅路線就係由布院站開始，沿住商店街一直鏟到去金輪湖呢個位。所以金輪湖呢度可以係起點，亦都可以係一個終點。好可惜佢今日冇開門。今次我哋當佢係起點，反方向向車站嗰邊行過去。接住金輪湖呢個位就係湯之坪街道。湯布院昭和館呢度應該就係溫泉街嘅主戰區。呢一邊係賣貓貓用品嘅，對面呢就係賣狗狗嘅。我叫呢度做溫泉街啦。咁我覺得呢個溫泉街呢，除咗日式懷舊風格之外，佢亦都有啲西洋風，同埋佢有少少夢幻 fantasy 嘅風格喺入邊嘅。我覺得呢度係一個溫泉街版嘅夢幻樂園啊！好多嘢行。以溫泉街嚟講，佢係好大，
同埋整得好靚。佢係幾好行嘅，除咗有精品賣之外咧，呢一度係有大量嘅甜品店，係多到你數唔清嘅，同埋全部睇起嚟都好吸引，好似檔檔都係必食推介咁嘅。我想食呢個啊！呢一間只係成條街數唔清嘅甜品店、雪糕店裏邊，我是但揀嘅一間。すいません、お待たせしまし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佢唔係好甜嘅，同埋我覺得佢好味嗰個位咧，就係佢嗰啲柚子皮苦苦地咁樣。尋晚瞓覺嘅時候氣温跌到13度，今朝食 lunch 嘅時候都涼涼地嘅，而家係24度，但係個感覺係似28、9度，因為好曬。好食啊，好啱呢個天氣食。湯之平呢度唔淨止係一條大街嘅，咁佢打橫咧有啲分支，有啲 attraction。呢一個位叫做湯之平橫丁。而家我身處呢個湯之平橫丁咧，就係全部都係食嘢嘅，咁就係一個 V 字形嘅一個路口，好靚啊！手信，我覺得嚟一兩次係行唔晒呢一度嘅。佢仲有一個位叫做 Flower Village。想感受下入邊嘅氣氛係免費進場嘅，咁佢入邊都有啲要收費，類似係寵物咖啡、動物園嘅地方。呢個位有飄零燕，亦都有羊。我成日覺得羊係天生嘅格鬥家嚟嘅，由細細個就開始打交。喺知遇千尋冇面南龍貓巴士龍貓後邊呢條街呢，就係呢一度嘅主戰區啊！咁佢係有少少類似哈利波特住嗰啲地方 fantasy 嘅一啲建築。如果要影相嘅話，呢度係好正嘅，所以呢度係好逼好多人嘅。哇！如果今日閒日都咁多人，星期六日仲得了嘅。呢一條咁精彩、咁多嘢買、咁多嘢睇嘅湯之平街道，佢嘅起點就係龍貓專門店嘅附近啦。咁大家可以喺 Google Maps 嗰度編咗佢先。好靚！我估呢度係溫泉街嘅街頭。頭先我係由街尾嗰度行過嚟嘅，即係金輪湖嗰度。係啦，我而家要行翻去金輪嗰邊攞車。翻嚟啦！搞掂。今次其實係我第一次自己一個人喺日本自駕遊啊！第一次，如果大家有睇我之前去河口湖嗰啲 vlog 咧，都會聽到我講話驚一個人會搞唔掂。原來我係得㗎，原來我可以一個人喺郊區嗰度揸到車㗎。今日最難忘嘅就係我唔信 Google 嗰條大路，我揀咗條小路行，但係我冇諗過嗰條小路咁大喎，咁窄嘅。呢架車係今朝9點鐘拎嘅，咁而家嘅時間係玩到下晝3點44分。基本上喺由布院我想去嘅地方都去咗㗎啦。但係有一樣嘢我未做嘅就係浸溫泉。我住緊嗰間旅館嗰個溫泉就係啦，係爭少少嘅，咁所以我見到附近有啲係即係嗰啲溫泉館啊，冇得住嘅，即係就咁日歸溫泉，好似個 clubhouse 咁樣嗰啲。咁我而家就揾一個呢啲地方去。另一個問題就係你由布院旅遊係咪一定要租車？我自己覺得未必嘅，即係如果你冇車牌嘅話就唔使驚，因為你由布院站行去溫泉街，行到去金輪湖咧，其實唔係真係好遠嘅。你可能咁樣即係沿住行一個圈咧，咁就一日㗎啦。沿路係好多誘惑嘅，好多嘢買，好多雪糕食，好似間間都係啲食，間間都係推介咁樣嘅，好熱鬧，好多人。咁所以而家要揾個少啲人嘅地方浸個靚溫泉。咁再唔知今晚唔知食啲咩，仲未有打算。咁係啊，如果我 hea 到啲時間已經過晒，咁就食 seven 算，冇乜所謂。因為我都食咗豐口牛，又食咗今朝早嗰個好靚嘅 tempura 雞嗰個飯，所以 OK 我心滿意足嘅已經係。去浸溫泉啊！呢度真係溫泉浸，就係呢度啦，健康溫泉館。喺由布院呢度係有好多好 local 嘅溫泉湯屋嘅，咁呢一個算係大型同埋比較 fancy 嘅，佢仲有好多係即係設施係再簡陋啲，連毛巾都冇得租，洗頭水或者沖涼液都係冇，要自己帶嘅嗰種對我嚟講就有啲難搞啦，所以我就嚟咗呢一度。咁呢一度係可以300蚊租毛巾，亦都有沖涼液同埋洗頭水提供，一樣有好 local 好嗰度社區嗰個感覺嘅。浸完啦 ，OK 㗎，好乾淨。自己揸車嘅好處就係有陣時遇到呢一啲路咧好靚，又冇乜車喺度咧，就可以咁樣停低望一陣。係
喺啲咁靚嘅環境嗰度揸車咧，個人心情好好。翻咗嚟酒店休息啊！唔知大家有冇發現今次福岡 vlog 嘅畫質同我之前幾個系列係有一個非常大嘅分別？今次係咪靚好多啲畫質？因為今次我重返 full frame 無反相機嘅懷抱，我帶咗 Sony 而家睇緊嘅 A7C Mark II 配兩支超輕量嘅 full frame 鏡，手上邊呢一支係2450 f2.8 恒定光圈 G lens， 同埋而家影住我嘅呢一支就係1625 G lens， 都係 f2.8 恒定光圈。大家分享下 A7C Mark II 呢一部相機，以 full frame 相機嚟講 ，A7C 係叫做非常輕。佢喺呢個咁細嘅機身裏邊咧，佢都加咗好多我好中意嘅 feature 嘅，例如有 viewfinder 啦，同埋佢比上代咧仲多咗一啲轉盤啊。咁樣我哋要 adjust 啲光度啊、光圈啊，樣樣嘢都會更加方便。另一樣嘢就係 A7C Mark II 而家佢可以錄到10bit 422嘅影片啊。顏色 picture profile 方面咧，佢而家增多咗 SCD 通。用 SCD 通嘅好處就係快啊，因為你唔使點樣做 color grade 嘅，基本上影出嚟就已經本身有少少電影感噶啦。拍片可以拍到 4K 30p full sensor readout， 咁如果 4K 60p 就會係變翻 APS-C mode。兩支鏡嘅大細基本上係差唔多，一樣有 zoom 光圈對焦環，鏡身左邊同樣有一個 custom 掣同埋自動手動對焦嘅 switch， 光圈環可以揀有 click 或者係完全順滑嘅模式。跟住講下我手上面呢一支我超喜歡嘅1625 f2.8 恒定光圈 zoom lens。喺恒定大光圈 f2.8 嘅世界裏邊，呢一支 zoom lens 叫做非常之輕量。大光圈嘅好處就係可以俾同時有更多光進入個 sensor 嗰度，所以喺呢啲比較昏暗嘅環境仍然可以維持一個更好嘅畫質。同時光圈越大咧，就會有更多呢一種夢幻嘅散景。同埋 f2.8 基本上係應付到所有日常旅行拍 vlog 嘅所有情況。我仲有帶咗呢支同樣係超輕量嘅 full frame 鏡，佢係2450 G lens 恒定光圈 f2.8 zoom lens。喺兩支鏡入邊，我拍 vlog 用得比較多嘅係呢一支1625 G 嘅，因為16mm 係個超廣角。喺單手自拍嘅時候，加上 A7C Mark II 嘅 Active Steady Shot， 個畫面會夠晒廣角啊，個人頭唔會太大。而家 A7C Mark II 嘅防手震有7級，當然佢唔會有肩部咁定，但係 OK 嘅。對焦係唔需要擔心嘅。呢兩支鏡分別都有兩個線性 mode， 同大家示範下佢個對焦。只要喺個反芒嗰度篤一篤我想對焦嘅地方，基本上佢都係中晒嘅，亦都支援對焦呼吸補償。喺對焦同一個畫面唔同嘅物件上面，出嚟嘅影像都唔會有太大嘅晃動。對焦方面係非常可靠。自拍嘅時候佢就會咬住我對眼去對焦，大家會見到係好實淨。係啦，去旅行想要一支輕便啲嘅鏡，但係又想要 f2.8 大光圈，又想 zoom lens 又方便又超廣角可以自拍嘅話咧，呢一支1625 G 係一個好選擇。跟住講下16至25太過 wide 唔夠 zoom 呢個問題。以我呢部 A7C Mark II 為例，我可以出 cheat 令到佢變成16至大概 37.5mm， 只要撳一個掣就可以變成 APS-C crop mode， 而家加咗 crop mode 16mm 嘅效果。而家我變成 37.5 俾大家睇下。咁大家可能會問 crop 咗個 full frame sensor 會唔會對個畫質有好大影響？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個影響唔係好大嘅。喺 full frame 情況下嘅 16mm 至 25mm， 而家呢個畫面係 16mm 係 APS-C crop mode， 即係等效 24mm， zoom 進去 25mm， 即係等效 37.5mm 嘅效果。而我手上面呢支2450 G lens 都係有恒定光圈 f2.8 zoom 嘅，都可以 apply 呢一個出 cheat 嘅方法落去，咁佢就會變成24至75mm 啦。喺 full frame 全篇幅狀態下嘅24至 50mm， 喺 APS-C crop mode 24mm， 即係等效 36mm 至 zoom 進 50mm， 即係等效 75mm 嘅效果。喺 f2.8 恒定光圈 zoom 嚟講咧，佢係叫做非常輕同埋好輕效。喺全篇幅嘅情況之下 ，A7C Mark II 嘅相係3300萬像素，而家係 crop mode APS-C 嘅情況之下會影到1500萬像素。而家將兩個模式影嘅相擺埋一齊，其實張相基本上係差唔多嘅，純粹係睇下你可以放到幾大。咁3300萬像素當然就可以放得大啲。呢支我會用佢嚟影食物同埋影一啲我想 zoom 嘅嘢。收音咪方面就係用緊呢個 Sony 嘅 ECM-M1。咁我講呢個咪先，佢最大嘅好處咧就係唔需要插線，亦都唔需要叉電，就咁插落去 Sony 相機個 hot shoe 度咧就可以用到噶啦。用佢係有少少注意嘅。如果大家有睇上集咧，上集我啲 audio 係整得麻麻地嘅，因為我第一次用。咁佢係一個shotgun 咪嚟嘅，你可以教佢收音嗰個方向嘅。咁我以為對正個相機，我以為自己對得好正，所以我就校咗最窄最中間嗰個點去收音。
但係結果原來我都唔係真係對到個相機好正，咁所以收出嚟嘅聲就麻麻地。咁我今日呢，我諗大家聽到嗰啲聲係好過上一集好多嘅，就係因為我較翻闊少少啊，加埋佢內置嗰個 noise cancellation 咧，絕對係 OK 嘅個聲，再加埋如果我後期再撳一撳 voice isolation 咧，咁就 OK 噶啦，可用噶啦。好啦，關於今次福光拍 vlog 嘅相機 gear 分享就嚟到呢一度。如果大家都對呢啲產品有興趣，或者係想買但係有好多疑問嘅話咧，歡迎留言喺我下邊，我會盡力解答大家嘅。搞到我都好想要部車啊！好開心啊，揸車好自由自在，好暢快，好似而家呢一刻咁。我係要去食晚餐，但係我又驚食晚餐嗰度唔可以俾信用卡，或者冇得用 Suica。咁所以我就要去撳啲 cash，咁我而家就可以揸幾分鐘車就去到 7 撳機，撳完機之後再揸翻車去食晚餐，好完美嘅呢一件事。以前我成日都要為咗趕巴士、等巴士，跟住 call Uber，搞到好麻煩。揸車就完全冇晒呢啲問題，跟住就抄下 GPS 7點樣去。揸車去係2分鐘，如果行路係6分鐘，所以其實由步遠好多地方，你睇個 Google Maps 好似好遠咁，但係其實係行到過去嘅。係開心嘅聲音。今晚食飯嘅餐廳叫做葛潘沙陀。我今日其實見到馬車幾次嘅，但係幾次都係我揸緊車嘅時候，所以影唔到俾大家睇。一齊睇下呢度嘅餐牌，佢嘅晚餐大概係由1506 yen 至到最貴4200 yen 左右。我揀呢間餐廳嘅原因就係我做 research 嘅時候咧，見到佢嗰啲套餐嘅相啊，有一個迷你熱石燒肉嘅爐，我覺得好吸引，所以就嚟咗呢度啦。所以其實我係好開心，今次冇嗌到溫泉旅館嗰啲晚餐，因為出嚟食仲開心。我就係俾呢個烤肉嘅爐吸引住啊！呢個套餐叫做黑毛和牛，佢嘅價錢應該係3000 yen，有120 gram 黑毛和牛、飾物、沙律、湯、岩鹽、醬汁同埋白飯。但係我對於呢個熱石嘅能力係有少少懷疑。我見到佢話係亞蘇山嘅石頭岩石，我諗係咁上下，整唔到窿。OK，其實係我頭先太心急啊，等多一陣之後個熱石板係剛剛好 OK 嘅。同埋諗翻呢個價錢3000 yen 晚餐喺日本食到120 gram 黑毛和牛，又有個熱石板咁樣俾你自己烤肉呢，其實又唔過分嘅個價錢。早一日我食咗呢一度嘅豐厚牛虎飯啊，嗰個豐厚牛虎飯嘅風味係比較特別嘅。咁難得嚟到由步遠旅行，同埋我哋可以喺度食飯嘅機會得幾餐嘅啫。如果要我揀，要我推嘅話，當然我會推大家食風味比較特別嘅豐厚牛虎飯，但係唔代表呢一個3000 yen 嘅黑毛和牛 set 唔好食，佢都係 nice 嘅，只係差唔多個風味喺市區呢一個會比較容易揾到。應該係我哋今次由步遠之旅最後一站 Aeon 啊。由步遠 Aeon 大部分嘅產品當然係買一啲當地居民需要嘅嘢，但係佢都有個手信嘅 section。呢一個買俾阿媽嘅柚子鹽醬，呢一個就買俾自己嘅牛肉薯片。再見到由步樂。早晨啊，各位，差唔多完成晒成個由步遠嘅旅程啊。同日本其他租車公司一樣啊，喺還車之前係需要幫佢哋入翻滿缸油嘅。有趣嘅發現係由步遠呢一度係得一隻油可以入嘅啫，就係咁還咗部車啦。我本來想揸去別府嘅，但係又好似唔係好夠時間，所以就喺由步遠算啦。雖然今次我係有租到車，但係其實我今次去嘅地方，除咗尋日朝頭早即係上去好高嗰個客務台，可以望到成個由步遠景色嗰個地方之外咧，所有地方其實都可以用腳行過去嘅。例如尋日我覺得好靚間千家 cafe， 即係望住由步樂食早餐嗰個位咧。而另外由步遠，我覺得佢嗰個湯之平嗰條街咧係非常之精彩，好多嘢睇嘅。其實由步遠站一開始行，沿住呢一條路行到去金輪湖咧，都係好精彩，好多嘢睇嘅。好多人，但係成件事令我最印象深刻嘅，反而就唔係呢一條街，而係千家同埋尋日浸溫泉嗰個地方嘅。
係啦，即係嗰種香蕉感覺係再重啲嘅。由步院呢度仲有一個好浪漫嘅行程嘅，就係坐呢個由步院觀光馬車。咁佢上車嘅地點呢，就係喺由步院站隔離呢一度啦。嗰隻馬好大隻嘅，現場睇。除咗馬車之外，如果唔想行路嘅話，就可以請個靚仔載嚟。今日嘅早餐我會喺 7-Eleven 嗰度解決，距離由步院站行過去嘅路程大概4分鐘。跟住嘅行程就係行下 JR 站附近嘅手信店。今次嘅磁石貼，我諗住買呢一個由步院之心。好彩前日夜晚我哋食咗呢個牛肉飯咋，今日佢係維修日唔開啊。喺呢度最後我落腳嘅地方就係由步市遊客中心。咁喺呢個咁靚嘅建築物裏面，你可以寄行李啦，或者係就咁喺度休息。第一日嚟由步院，由於早上嗰班由步院之心已經係爆咗，所以我逼住要坐下晝嗰一班。如果我可以成功買到上晝嗰班車，又係瞓2晚嘅話呢，其實我係可以加埋別府落去嘅。但係今次就好可惜做唔到啦。OK，thank you。回程翻博多我都想睇到個車頭啊，所以就坐喺車卡5號。要走啦。再俾大家睇下回程嘅時候，車卡3即係小食部當時嘅群情洶湧嘅情況。當時我係排隊買佢哋嘅列車便當。我之前上網做 research 咧，見到由步院之心呢一度嘅列車便當咧，應該係有幾款嘅，有大分牛便當，亦都有由步院之心便當。咁但係我今日嚟到咧，淨係得呢一款嘅。我今朝冇食早餐就係為咗食鐵路便當，但係得呢一款。我聽到職員講，如果你想食指定嘅便當咧，係需要喺網上面訂定嘅，就唔好好似我咁就咁去買，因為好多時候都會冇。就係咁樣，2個鐘零15分鐘之後，翻到嚟啦。我哋今日就傾到呢一度先啦。離開前記得要繼續俾多啲鼓勵啊 ！subscribe 我 channel， 俾個 like 條片，留個言，幫手推下啲 view 數，仲有順手 follow 埋我 IG 啊！我哋下次見。